迎收睇成才研究所，我係 Aaron，我係 Alex。Alex 啊，今日咧我朝頭早行過投資部，好似個個都幾開心咁樣啦。咁但係咧晏晝或者接近收市嘅時候咧，又開始爭少少喎，嗬。係啊，其實都係一啲正常嘅波動啦。咁當然今日唔算係最靚仔啦，即係高開，咁又收得比較低，但係都有 keep 住少少嘅升幅。科指近排係非常之強勢嘅。自從科指落咗4750，掂到嗰個250天線反彈之後，其實我哋嗰個科指咧係 pick up 翻一個momentum 喺度嘅。咁啊，見到佢其實呢段時間啦，局勢又咁混亂啦，反而佢其實 outperform 緊好多唔同嘅指數，包括係恒指、國指同埋其他日本、韓國啊嘅市場同埋美國嘅市場咁樣樣。咁即係咩意思咧？可能係有一啲資金係嚟緊香港，而且揾緊啲估值比較低嘅公司去做避險嘅。咁我哋今日主要嘅題目係咪啲板塊啊，同埋啲錢喺邊度咁樣樣咧？冇錯。咁啊，過去呢一段時間啦，咁見到最強嘅板塊其實都係一啲科指裡面嘅一啲嘅板塊啦。其實我哋可以見到科指裡面啦係有啲個別嘅板塊係非常之強勢，帶起咗成個科指嘅 recovery 啦。咁第一個就會係之前講嘅大語言模型公司啦。咁尤其是一啲國際上面非常之受到認可嘅一啲嘅公司啦。咁第二個咧就會係電動車。咁其實呢個我都可以分享下少少，就係其實大家可能日常生活上面都會感受到，就係大家入油真係貴咗好多。而且呢一個咁 volatile 嘅呢個油價咧，係會令到大家覺得究竟我揸可能佢決定油車定電車嘅時候，會更加偏向電車嗰一邊。咁樣嘅時候，其實對成個電車嘅首先就係呢兩個禮拜嘅一啲交付數字都好有幫助啦。咁第二就係都會令到成個板塊原本已經氣氛好差㗎啦，有個反彈喺度咁樣樣。咁見到其實除咗啱啱講嘅下游有幫助之後咧，上游嘅一啲譬如話充電樁啊、電池啊、鋰啊，其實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而家打仗周圍都係啦，咁其實相對嚟講咧，我哋點樣去判斷嗰個情況咧？係冇錯，其實真係好難判斷。即係我舉個例就好似見到 Trump 啦，不斷都有喺一啲嘅社交媒體度俾壓力俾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國家，去令到可能伊朗嗰個霍爾木茲海峽快啲去通行翻，令到佢嗰個通脹啊、債務問題嗰個壓力減低翻啦。咁但係見到其實大家都唔係好願意去真係跳落去嗰架船度，咁佢變相又琴日啦，又俾壓力俾中國啦，就話如果你唔叫伊朗去快啲開翻個海峽嘅話咧，我就要延遲1個月或者我唔嚟中國啦咁樣樣。咁跟住今日晏晝咧，跟住又外交部又聲明咗呢個係假消息嚟嘅。咁所以好多咁樣嘅消息，如果你跟住呢啲消息去做投機又好，或者去炒賣，其實會搞到你個人好精神分裂㗎。咁所以我覺得反而係。尤其是喺港股一個咁靠 liquidity 嘅一個市場，我哋不如諗下有邊啲錢有機會入嚟，有邊啲錢可能會走，咁樣可能會比較舒服。咁我歸納咗一下咧，其實有3類型嘅 liquidity 咧，有機會會 drive 我哋港股今次嘅呢一個 recovery 嘅。咁第一個咧就會係一啲嘅我哋一路以嚟講緊嘅南下嘅資金啦。咁都見到南下資金其實每日個成交額都係1100億左右啦。咁亦都佔咗而家港股平均成交額嘅大概40%幾左右㗎啦。淨流入都係講緊30幾億啦，平均每日嘅話。咁第二個咧就會係一啲中東嘅主權基金啦，始終佢哋都係會想尋求一啲避險嘅地方啦。咁喺我哋咁低估值嘅恒科或者恒指嚟講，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目的地。即係唔好話中東基金，中東人呢期喺香港我都見到好多。係啊，喺各大酒店都出現咗。係啊，真係歡迎咁多位中東嘅朋友多啲嚟香港投資啊。咁第三個就會係一啲去美元化嘅資金有機會可以走嚟香港啦咁樣樣。咁呢啲嘅 liquidity 咧係有機會會 drive 起港股嘅 recovery 嘅。咁其實而家美資都好低啦，咁峯會你點睇咧？係，其實咧美資嚟講咧，其實好老實一啲嘅短中期嘅資金好多，其實喺香港嘅部署已經非常之低嘅。即係話佢哋可以因為一啲美國政治嘅取向，其實都好清晰㗎啦，你同中美嗰個關係。咁但係佢哋再去加大嗰個沽壓或者拋壓或者再 short 嗰個機會，其實已經冇之前咁高。反而剩低依家嘅錢都係一啲好長線嘅資金喺度。咁所以假設中美嗰邊真係發展成點啊，其實見到個 downside 其實啱啱講唔係好多，但係個 upside 反而係有喺度咯。咁嚟緊10日我哋應該留意啲乜嘢？嚟緊10日嘅話咧，最主要
第一樣嘢啦，就要睇緊嚟緊我哋啲大型科技股嘅啲業績期啦，睇下佢會唔會宣布一啲更加大嘅回購計劃啦，睇下佢 AI Capex 之前可能投資咗落去啦，咁依家會唔會對我哋嘅利潤啊、效率啊有所提升啦？呢個都係我哋非常之要關注嘅一個重點啦。咁第二個就係今晚都係有呢個嘅英偉達嘅 GTC 大會啦，呢個亦都係年年嘅一個 highlight 啦。咁睇下會唔會對依家大家嗰個 investment 嘅 sentiment 啊、risk appetite 會有所提升。咁啊，第三個咧就係嚟緊過兩日嘅一個 FOMC 啦。咁始終依家嘅中東嘅局勢令到個通脹嘅壓力又翻嚟嘅時候，究竟 FOMC 嗰個 guidance 會係有幾咁hawkish 啊？定係話其實佢都係會預期同本身預期嗰個時間點係一樣嘅咁樣樣。咁啊，再加上都係3月尾，究竟 Trump 同我哋嘅習主席究竟係會唔會會面啦？咁中間佢哋提早嘅官員嘅交涉究竟順唔順利啦？咁呢啲嘢都係我哋要關注嘅點。咁可唔可以咁樣講啊？其實嚟緊都係睇好咧。我會話絕對係睇好嘅，因為見到其實啱啱講嘅3類型嘅 liquidity 咧，其實係走緊嚟香港。其實南下嘅資金都會見到啦。對比起科指嘅一啲公司，其實我哋嘅估值的確係低好多，所以喺我哋個估值咁低嘅一個 foundation 底下咧，好多嘅資金其實都會覺得港股係非常之吸引嘅。好啊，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